I keep things organized 6個字，我把一切排得井井有條10個字喎，大佬點塞入去啊？Hello， 大家好啊！今日咧有一個錄音嘅工作啊，本身就唔係話太特別嘅，但係特別就係特別在咧，我而家好趕時間啊！嗱，而家10點半啊，朝頭早，我11點半咧就要離開屋企，因為咧我要去一個 camp 咧，就去3日嘅。咁個問題咧就係咧呢個客仔咧幾日之前咧就即係揾咗我啦啊，咁啊講咗啲 detail 啊，咁啊都 OK 噶啦，做噶啦啊，咁我 send 咗個 offer 俾佢咧。佢就一路都未 accept 喎啊！即係喺 Fiverr 上面咧個工作嘅程序就係啊，我哋講掂咗啦，咁我就會 send 一個 offer 啊，講明收幾多錢，做啲咩咁樣。咁你一 accept 完咧，咁啊即係正式開工咁樣噶啦。咁但係佢一路都冇 accept 喎，咁所以而家其實咧係咪真係要做咧？就未係100% 知道嘅，雖然之前都講到明就話 OK 啊，做啦，唔該晒咁樣，乜都講好噶啦。咁但係佢始終都未接受啊嘛啊。咁而另外有一個問題咧就係咧，佢之前咧喺傾嘅時候咧就問過我咧，就可唔可以星期五交貨嘅？嗱，今日就星期4啊。咁啊，佢問我嘅時候咧就星期2嘅啫啊。咁我就覺得星期2啊揾我星期5交貨有成3日啊，咁 OK 啊，咁啊話。可以星期5交貨嘅，咁但係到星期4啦，而家佢都仲未真係 accept 要開工，咁我就好驚咩咧？嗱，1個鐘頭後我就要離開屋企，跟住3日都唔喺屋企噶啦啊！咁如果我離開咗屋企之後，佢先至 accept，咁跟住就話要我星期5即係聽日交貨咧，咁我就企喺度啦啊！咁所以而家咧，我就決定做一樣咧可能會蝕水嘅嘢，就係我而家就做咗佢先。啊！等佢真係 accept 之後咧，我咪即刻交貨咯啊！咁但係如果佢一路都唔 accept 嘅話咧，即係我而家就白做噶啦啊！OK，咁就快啲嚟啦！我真係冇時間㗎。咁咧就點解我都願意做？其中一個原因就係其實呢個係一個好細嘅 job 嚟嘅啫，20蚊嘅咋啊！因為其實咧就係幫佢唱2句嘢嘅咋。咁咧就係一個廣告嚟嘅，一個卡通動畫嘅廣告啊。就1分鐘嘅。咁但係咧入面就有幾個角色，我就係飾演或者聲演咧其中一個角色啊，就得2句嘅啫嚇。咁所以咧就好簡單嘅啦。呢個咧就係佢嘅一個啊嗰個廣告咧就係咁樣嘅啊。Welcome to our brand new society. We're all as happy as can be. 即係大概係咁樣嘅。你見到咧有3個角色啦，我就係做呢個 OJ 嘅角色啊。OJ 係邊個咧？大家應該知 Orange Juice 啊。咁就係做入邊咧橙汁呢個角色嘅。咁得2句嘅啫啊。應該就一開頭呢一句啦。Welcome to our brand new society. OK， 聽多次先。Welcome to our brand new society. Welcome to our brand new society 咁樣啦啊。咁但係中文咧，佢就俾咗個歌詞我咧，就係歡迎來到我們全新的社會啊。國語嘅話，歡迎來到我們全新的社會啊。咁我就要諗下點唱啦，冇譜啊，得啲歌詞嘅咋，我自己要塞翻啲字入去啊。Welcome to our brand new society. Welcome to our brand new society， 10個音嘅。咁啊，中文咧，歡迎來到我們全新的社會，11個字，即係我要自己縮一縮啊。歡迎來到我們全新的社會，歡迎來到我們全新的社會啊！歡迎來到我們全新的社會，咁樣啦啊。OK， 咁呢句就咁樣啊。跟住咧就仲有一句嘅。OK，O is for order, I keep things organized 啊。咁中文就係 O 代表秩序 ，O 代表秩序，我把一切排得井井有條，好多字喎。O 代表秩序 ，I keep things organized 6個字。我把一切排得井井有條，10個字喎，大佬點塞入去啊？O 代表秩序 ，O 代表秩序，我把一切排得井井有條。O 代表秩序，我把一切排得井井有條。OK， 咁樣啦嚇，冇辦法噶啦，如果唔係。歡迎來到我們全新的社會，好似太老啊，好厚啊。我們Q 啲啊，試下。
歡迎來到我們全新的社會。下一句。哦，大表繼續，我把一切拍得井井有條。咁而家咧就算搞掂啦，咁啊錄好咗，我就 save 咗佢，即係帶埋去旅行啊，帶埋去 camp 咁樣。到時佢真係落訂單啦，咁我咪即刻可以交貨咯啊！咁啊，但係如果到最尾佢冇聲氣嘅，咁啊即係我嘥咗半粒鐘喺度唔知做乜啊！